已經好多年冇打開過呢本書，諗翻轉頭，原來已經過咗30年。呢本書令我想翻起自己後生時寫嘅故仔，當時係1998年，1年5個月嘅暑假。10月8號，微雨由夜空度灑落嚟，有一日涼浸浸嘅夜晚，我係咪連一啲機會都冇？當我留意到自己把聲沙嗰陣，突然覺得我問嗰條問題好矛盾。問題本身嘅意義就係要俾對方有空間去答，但我問嗰條問題具體嚟講，可以話完全冇空間俾人答，結果只係令到對方更加沉默。嗰一刻，好似淨係得我唔規律嘅心跳聲回應緊。間茶餐廳依然冇理到我哋咁嚴肅嘅氣氛，隔離台嘅客照舊大聲講嘢，唔知點解佢哋講乜我一個字都聽唔入耳。講真，我嚟呢間茶餐廳都係第一次，對呢度冇咩感覺，周圍嘅環境對我嚟講都好陌生。前面嗰個人好似俾周圍嘅環境影響到，變得有啲陌生，將四方台中間放住一棵半謝咗嘅花，前面嗰人坐喺我左邊，同我成90度角對住，因為咁我可以好清楚咁睇到四周圍。而家我應該冇乜心情睇風景啩。我心諗死層通常臨行刑前都會扮鎮定噶啦，我成個心就好似死蟲咁，靜靜咁等緊個答案。跟住其實我真係從來都冇諗過呢啲嘢。佢怕醜咁講，佢對眼一直仲望住淺藍色嘅台布，因為啱啱從屋企跑出嚟嘅關係，一束長頭髮用方涼起，成塊面好攰咁。佢將手臂平放喺台面，雙手互搭住，散發出一種佢特有嘅書卷氣。一個好小心嘅回答。我諗緊，直到呢分鐘，我已經預料到最壞嘅事會發生喺我身上。我雙手凍到硬晒，身上嘅暖意俾佢嘅回答一滴一滴咁抽走。我塊面扮到好平靜。求其咁講，我唔係一時衝動先至講噶。呢件事我琴晚已經諗咗成晚，本來諗住今日下晝就同你講，但係成日都揾唔到機會。呢個時候，個女侍應望咗我同佢一眼。May I offer you something to drink？ 哎呀，我哋唔記得叫嘢食啊！但係而家邊個有心情理個女侍應啊？個諗頭一閃即逝，我嘅視線又再望翻去佢塊面度。以前我成日覺得拍拖應該要互相珍惜對方，錫住對方。佢終於開聲講嘢，仲好有意思咁。但係我而家真係好驚啊！佢跟住講，成個人好似潛咗落去諗嘢度咁。我哋唔係都好珍惜對方，好了解對方咩？我唔甘心咁講，我隻耳好似壞咗咁。佢頭先講嘢，我完全聽唔到。風，我知你係好好嘅，不過我想講對唔住啊。把聲雖然好細，但係都 feel 到佢幾堅決。嗰一刻，我突然覺得對佢嚟講，我好可怕。琴日唔係幾個鐘頭之前仲係最好嘅朋友，而家就好似隻惡鬼咁。佢由頭到尾都冇望過我一眼，以前嗰啲溫柔眼神可能過咗今晚就冇晒。我個身突然間好似冇咗靈魂咁空虛，我真係咩都諗唔到。呢個時候，有個後生仔從鋪頭外面行過嚟，佢成面問號咁望住我，一邊又歪對眼住佢。當佢見到個後生仔嗰陣，個樣好似見到救星咁興奮，塊面嘅焦慮好似俾佢帶嚟嘅希望沖走晒。跟住佢伸手叫個後生仔過嚟。你哋傾成點啊？佢坐咗喺我對面個空位，用啲尷尷尬尬嘅語氣問嘢，就係佢嘅出現打斷咗我同佢單獨傾偈嘅機會。第一節完。我仲記得當年寫到呢度，溫哥華迎嚟咗1998年嘅初雪。